城都係一個基佬好多嘅地方嚟嘅。我知道。係啦，定啊然之後只要見到係靚仔嘅都係基嘅，即係行近少少你就會見到佢，你明唔明啊？跟住一條仔都溝唔到啦，佢單身嘅，超好笑。然之後跟住翻嚟嘅時候有個空少幾靚仔，好細個好後生嘅，跟住我哋就喺度盤算點樣問佢攞電話啦。然之後佢過嚟推銷嘢喎，即係賣嘢啦。佢哋有嗰啲飛機嗰啲 duty free 啊，係啊嗰啲嘢，係啦就係嗰啲。跟住咧，跟住我坐走廊啲啦，跟住我就話係咪同你買嘢就可以攞你電話咁樣？跟住佢就話哦，你唔買我都可以俾你㗎。係零係直定係攣嘅我佢係直嘅，跟住超好笑啦。跟住我哋就喺度撩佢傾偈啦，傾咗好耐啦。然之後佢仲踎低埋同我哋傾偈啦，即係喺我哋個位嗰度。佢就我哋扮下嘢先咁樣啦。係啊然之後跟住我個 friend 就覺得你陪我哋傾偈傾咁耐，一定要買啲嘢啦。跟住嗰個空少超好笑，佢話今晚啲平嘅，我哋有口罩賣，你要唔要？